咁呢個居住證咧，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幫我哋嘅住戶代辦嘅。成個辦事嘅流程十分簡單，只要可以確保佢哋有一個佢哋喺內地居住嘅一個房產嘅證明，無論係租嘅或者買嘅。然之後通過回鄉證同埋租賃合同，我哋就可以去我哋相關嘅一啲政務平台嗰度去辦理嘅啦。咁同樣嘅，我哋廣東計劃嘅辦理都係嘅，但係其實有一個比較重要關鍵嘅點就係，我哋廣東計劃係需要佢本人將佢哋嘅一啲，譬如話身份證明文件啦、回鄉證啦、銀行存摺啦，同埋嗰個房產嘅證明，親自遞到過去我哋上水廣場嘅嗰個社署嘅辦公室嘅。都有一位先生，佢哋係已經喺我哋嗰度已經係臥床㗎啦，冇辦法親自去遞呢份資料嘅。咁可以咧去出一張醫生紙，然之後咧出一張委託證明，咁樣就委託我哋嘅同事去幫佢代辦都 OK 嘅。咁但係需要留意嘅係，我哋社署嘅人會嚟廣東我哋生活嘅地方去做一個家訪嘅。呢個家訪需要特別去留意一下。